財智有道，中環財經界嘅黃元山，逢星期四同你談經濟說道理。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呢個財智有道嘅節目啦。早幾日呢，勞工處就終於頒布咗一啲指引啦，吓就有關呢個最低工資。咁所以呢，呢幾日都好多爭議噶啦。喂，咁黃元山，喂，講真，你作為一個經濟人啊，你贊唔贊成最低工資立法呢樣嘢噶？我覺得呢個好複雜嘅問題嚟嘅。即係我覺得嗰個立法嗰個原意咁啊，一定係大家都贊成啦。個立法原意就係乜嘢呢？就係去保障翻弱勢社群啦，保障翻勞工唔會即係受到剝削啦，係攞翻個市價啦，係即係人都知道呢個係即係一件好公義嘅事。咁作為基督徒，咁大家都會講起呢個原則，咁冇人會反對啦。我相信係嘛？問題就係如果你立咗法之後，第一即係能唔能夠達到呢個原意啦？第二就係有咩副作用啦？第三就係嗰個影響係點樣啦？咁所以就我諗我就傾向贊成嘅。雖然即係從一個自由市場上面，當然就係希望政府減少個干預啦。咁但係我哋之前都講過，即係市場唔係萬能嘅咁特別係一啲社會性嘅事件上邊，政府都應該係作為一個政策制定者，去令到個社會運作更加暢順市場運作更加好嘅時候呢，我覺得政府係適當嘅介入係必須嘅。咁但係呢，就喺我哋就要知道，政府介入咗之後呢，係會改變咗嗰個所謂嘅市場嗰個規律，而帶嚟一啲負面或者一啲我哋要諗清楚嘅影響咯。喺最低工資呢個例子嗰度呢，即係會唔會即係如果我哋具體啲咁講啦，其實即係話嗱，立法呢就講咗一定幫到一啲人㗎啦，係咪？冇理由話立完法即係幫唔到一個都幫唔到，就肯定唔係嘅就一定幫到一啲人。但係調翻轉嚟講，就肯定即係又會害咗一啲人。可以而家嘅情況嚟講呢，就即係話有啲所謂無良僱主呢，就話會炒咗一啲人啊，又或者將嗰啲月薪制嘅轉做時薪制，諸如此類，好多呢啲即係走法律罅嘅行為啦，即係嗱，變咗黃元山，你覺得即係呢一啲從你嘅角度睇，你會覺得就係一個必然現象，定係即係真係好似我哋有啲嘅人講，喂嗱，你做得呢啲嘢嗰啲就係冇良僱主啦咁樣，你係點睇？咁我唔知，即係我唔知邊個做啦，我亦都唔知人做啊嘛。但係我諗呢樣嘢呢，其實喺立法之前嗰個討論呢，都已經有無數嘅即係學術研究去話俾我哋知，立咗法之後呢個失業率呢係會增加嘅，某一部分啦即係話有啲人因此會失業嘅。咁呢個係邊個國家都有做過咁嘅研究，都係即係比較明顯嘅咁所以爭取最低工資嗰所有人呢，或者同意最低工資嘅所有人，或者包括政府啦咁好明顯就係已經有充分嘅準備啦，對於呢個即係學術嘅研究嘅成果啦或者即係不可避免嘅事實咁既然你已經有足夠嘅準備同埋預期嘅時候呢，咁佢發生嘅時候，你就應該係去即係大家一齊去解決，而唔係去話又走出嚟即係再抽水話喂，真係又點咁樣，又話去fight for點又去即係好似好突然佢唔知咁樣，但係呢啲嘢其實你應該知噶嘛即係話假設頭先你講啦有啲報道就話有啲小型嘅清潔公司咁樣呢就會縮減員工啦，又或者一啲單棟樓嘅管理處咁就會減少一兩個管理員因為嗰個管理費個增幅係不能承受到啊嘛OK 咁樣呢啲咁嘅嘢。其實你立法嗰陣時候已經講咗好耐，畢竟呢條法你講咗10幾年係嘛？咁當中你都睇過無數嘅研究，有見證住無數嘅學術人員話俾你聽，呢啲係即係可以預期之內嘅範圍裏邊咁你話嗰啲可能係無良僱主咁，但係呢個世界唔係淨係香港，全世界都係有啲咁嘅市場行為咁你既然係咁嘅時候，你立法即係話。你一個 package 啦，你都會預咗有啲咁嘅事嘅時候，你有冇去保障
嗰一啲更加基層嘅基層啦嚇，即係好明顯就係呢個法例我哋一早都講啦，即係你最低工資咧其實就等於你立咗一個所謂 price fixing 嘅一個咁嘅作用啦嚇，即係話你 fix 咗。固定咗你俾員工幾多錢啊嘛，即係你 fix 咗個 price of 個 labour 嚇。如果從一個經濟個術語咁嚟講啦嚇，你 fix 咗嗰個 price of 嗰個 labour force， 咁啊時候，當然如果你喺嗰個 price 以上本身收開嗰個價格或以上嘅勞動力嚟講咧，咁呢個係一件好事啊嚇。咁但係對於好多人嚟講咧，特別係一啲喺呢個價格以下嘅最基層嘅基層咧，咁佢就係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佢更加因此咧可能會失業啊，更加因此，因為佢根本你好明顯個市場係唔會俾一個高於佢應得嘅價格佢啊嘛，係嘛？即係如果你係基層嘅基層，你係攞開18蚊，嗰個市價係18蚊啦，個市價係18蚊嘅時候，個市場唔會因為呢條法例而突然之間去令改變咗你嘅市價噶嘛，你嘅市價都係18蚊，只不過咧。你再冇呢個市場，即係話28蚊以下嘅市場咧就消失咗咁解。即係如果你從一個經濟嗰個講法去講嘅時候，咁即係話從所有嘅學術咧都已經知道咗呢個咁嘅市場運作嘅時候，當你立法之際咧，你就應該一早咧去諗咗係點樣保障呢一啲係所謂嘅市價28蚊以下嘅勞動群體，基層中嘅基層。第一。第二就係點樣去仍然去令到呢一班好可能失業嘅人仍然有一個機會去透過工作而揾到即係生活嘅尊嚴。如果你呢兩樣你都冇討論過嘅時候，咁你立法咪闖竄咯。當時候你爭取立法啲人唔係有問題咯。因為好明顯呢個係你需要解決。喺你立法之先係需要解決兩個好嚴重嘅問題嚟噶嘛。咁所以即係你冇解決到而闖竄去立法支持，而之後而家又出現好明顯嘅問題嘅時候，你先再嚟出嚟抽水嘅話咧，咁就有問題咯。咁所以就即係再講一次啦。我自己傾向，首先嗰個目標好清晰啦，大家都同意嘅，就係法例就係希望個所謂公義嘅目標啦，係減少人剝削啦。咁呢個目標大家都贊成。咁但係立法與否咧，佢所帶嚟嘅副作用同埋你有冇做好充足嘅準備咧？我相信先至係最緊更加緊要嘅嘢。明白。嗱，頭先提到呢個即係嗰個定價，你定咗28蚊就28蚊以下個市場就可能冇咗啦嚇。好啦，但係咧有啲人我估佢嘅爭拗就會覺得，喂唔係啊，而家問題就係剝削啊嘛嚇，即係有啲人明明值28蚊嘅，但係可能啲老闆又好嚇，即係唔知點樣啦嚇，總之有隻無形之手都好，明明一啲28蚊嘅人咧就俾佢人壓到得18蚊或者20蚊，所以咧哇，我哋就要立條法例咧嚟到等大家攞翻佢哋應得嘅28蚊嘅。即係嗱呢一種講法，你又點分析？從經濟學，你會唔會覺得即係係定錯價係有剝削嘅情況出現？當然即係剝削呢樣嘢就即係由馬克思講到而家啦，即係 exploitation。咁市場大家亦都唔單單從一個經濟學上邊啦，可能從其他嘅社會科學上邊都體驗到嗰個市場嘅關係唔係淨係一個所謂冇權力關係嘅嘢。你當你牽涉到有權力關係嘅時候，就好明顯唔係淨係一個所謂容易觀察到嘅價格啦。咁當然有，所以我哋即係我自己傾向去認為係有剝削嘅情況，同埋需要去解決，所以我哋傾向支持嗰條法例。不過問題就係呢條法例係會帶嚟好多頭先講嘅問題。照道理啦，坦白講，我 I will be surprised， 即係我真係會好驚奇，因為你傾咗10幾年呢啲咁明顯咁 obvious 嘅一啲後果，你都冇去預備嗰陣時候咧，咁就即係所有爭取支持同埋通過呢條法例嘅人都難辭其咎咯。係啦，而家即係最爭拗得最緊要就係究竟飯鐘錢計唔計咧嚇？咁另外就係嗰個有薪假期係嘛？即係嗱，法例上就講明要有假期嘅啦。咁但係問題你計最低工資嘅時候計唔計埋咧嚇？劉榮生呢啲好比較技術性嘅問題啦。你嘅立場係點樣？我頭先都講啦，即係呢啲技術性嘅嘢，你傾咗10幾年，冇理由而家先再攞出嚟傾。即係我覺得，既然已經係唔係新嘅嘢嚟噶嘛，咁我諗每個人嘅立場都唔同啦。即係當然好簡單嚟講，
咁我哋從一個思維就話，哦，你越多錢咪越公義咯，咁你可以咁諗㗎，係嘛？咁啊，梗係計飯鐘錢啦。咁其實你唔會覺得28蚊係夠咯，你會話咁點解唔38蚊咧？咁點解唔48蚊咧？咁點解唔58蚊咧？但係我哋要睇翻嗰個價格同埋最終你成個 package 係點樣咧？係會有帶嚟嘅咩影響？頭先我哋只係單方面講咗失業啦，或者基層其實反而係受損嗰群啦。第三咧，其實我哋冇講到就係話變相咧，就係令到一啲真係基層嘅中小企，係嘛？中小企都有分基層同高層。係啊，唔係個個企業都真係咁賺大錢。係咯，即係唔係個個老闆都硬腳係嘛？即係唔使撈啊，唔使休咁樣嚇，有好多間廠。中小企都分好多種，嗰啲真係基層中小企嚟。咁佢請嘅員工係基層，佢自己都係基層係嘛？咁佢都係佢唔係講緊一個好大利潤嘅生意咁樣嚇，鋪頭仔咁樣。咁你如果令到佢更加難揾食嘅一啲基層鋪頭仔係嘛？咁佢咪執笠咯。咁執笠之後，咁佢做嘅生意咪俾其他大公司去佔有咗個市場份額啦。咁你即係變相咧，就令到大公司越嚟越大，細公司嗰個生存環境咧，或者一啲即係小本經營嘅小投資者啊、小企業咧，或者基層企業咧，就更加難去生存啦。咁你嘅時候，你嗰個社會咪變咗個多樣性咪減少咯。咁所以就我反而係扼殺咗呢個基層企業咯。咁即係我意思係話，你諗呢個問題嘅時候，唔係話一句講晒，咁梗係越多錢越好鬼唔知咩係嘛？咁但係嗰個後果係點樣咧嚇？大家都知道啦。嗰個立例個原意就係爭取公義啦。OK，咁係咪就越多錢就等於越公義呢？咁點解即係唔定100蚊要定28蚊呢？而係因為你會考慮到佢之後仲有好多嘅一啲嘅副作用，我哋需要去考慮咯。咁我估嗱，即係講到呢度啦，就即係其實嗰個信仰上嗱，就勤奮同埋關懷咧，都一定係我哋即係聖經裏面有提到噶啦。譬如話箴言裏面都有講到，嗱嗰啲手懶嘅人咧就一定要肚餓噶啦嚇。保羅都強調佢就算自己傳福音，我都會去即係織帳棚咁樣。但係調翻轉嚟講嗱，聖經喺強調勤奮之餘咧，又強調即係嗰種關懷即係每個人做咗嘢就應該得佢嘅工價啦嚇咁樣。好啦，黃生，你會覺得即係喺呢兩個價值擺喺最低工資嘅時候，似乎有少少衝突。你自己點樣去睇，即係點樣平衡到佢哋？係咪衝突咧？我諗即係最低工資都係希望人繼續去勤奮嘅。不過頭先我哋講呢個問題係頭先，如果假設你因為最低工資而失業，咁嗰個問題就係，就算你有足夠嘅所謂社會安全網令到你咧又攞到綜援先算啦，或者提高嘅綜援，但係個問題始終你都係冇一份工。咁我哋都成日講啦，即係可能嗰份工就係帶俾我哋生活嘅尊嚴啊！神造人就係希望我哋去好好利用我哋自己嘅資源去創造一啲嘢出嚟啦，即係所謂嘅工作啦嚇。咁本身已經有意義噶嘛，已經係咁，所以即係你剝削咗嗰個人去能夠工作嘅機會係嘛？你係咪幾多錢？即係幾多？係咪即係就咁俾錢佢就能夠補償翻咧？其實我就好有懷疑。所以你頭先講得啱，即係嗰個強調勤奮工作，其實唔係單單話因為我哋要勤奮，唔好懶惰去賺錢，而係根本就係神做我哋嗰個樣式係嘛？即係 Genesis 創世記神第一個交俾我哋嘅責任就係我哋要管好嗰個伊甸園即係管理當中嘅花草樹木 ，be a manager 即係管理人嚟嘅喎。我哋一開始都係已經係咁，你已經係一份工作嚟㗎啦，就要打好嗰一份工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就係本身有冇衝突咧？呢條法例頭先你講嘅勤奮 versus 關懷，我覺得未必有。不過呢，就如果因為有人咁樣而失業嘅話呢，或者打擊到基層嘅基層，或者打擊到基層嘅企業呢。呢啲係好明顯係會發生嘅事呢，係一定我希望呢當初 pass 呢條例之前已經諗過，而即係我覺得作為基督徒呢，即係我哋嗰個責任唔係淨係去鬧咁樣，喂咁點，因為每一條法例呢，都只不過係一條即係社會嘅工具嚟㗎嘛，咁自然呢係冇完美嘅法例，你唔存在一條完美嘅法例因為即係呢個世界冇一條完美嘅嘢係嘛，咁所以嘅時候呢，我哋好明顯唔係淨係去鬧嗰條法例，因為每一條法例都有俾你鬧到嘅地方，而係我哋點樣去 anticipate 去預計到法例所帶嚟嘅一啲副作用，而係我哋咧去做一啲補救或者去緩衝當中所帶嚟嘅負面嘅影響。係啊，好同意即係嗱，其實我哋今日即係講咗大概15分鐘左右即係我估
最大我哋嗰個結論可能就係信念上一定係啱嘅，即係保障大家去有嗰個動力去繼續工作同埋令到大家做完嘢之後得到個溫飽。問題當落到好技術性，你定28蚊，同埋如果講埋嗰個飯鐘錢計唔計、假期計唔計嘅時候，其實冇㗎，個結果好簡單，就係你計埋嘅話，就令到一個嘅即係水漲船高，可能就再有多少少嘅人係失去佢嘅工作。調翻轉你話唔計嘅時候，咁調翻轉可能多啲人就得到佢嘅工作，不過大家可能享受到嗰個福利嗰個得益又少咗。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一路去諗嘅時候，個信念同埋真係落實嘅時候，嗰個平衡位其實就應該去認真嘅。係啊，我哋呢個節目就唔係一個政策節目嚟嘅，我哋節目係一個經濟節目嚇，所以就係反思一啲政策所帶嚟一啲經濟同埋信仰嘅衝擊。未必係即係 come up with 一個perfect 嘅政策呢啲咧，好在就唔係我哋嘅範疇。係啦，但係我估我哋每個信徒都應該知道每條政策背後即係可以話有辣又有唔辣啦嚇。好嗱，咁今日講到呢度啊，下個禮拜我哋又講另一個話題啊，拜拜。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